大家好，我係大草菇，我係小蘑菇。啱啱朋友送咗呢兩份小禮物俾我哋啊，佢叫我哋放入水裏面，我都唔知道係點㗎，不如我哋一齊試下。等小蘑菇做先啦。再攞埋第二粒出嚟先。我試下，我攞呢粒先。擺入嚟。先睇先啊。哇！我又試下第二粒先。攞到，好，等又浸落去試下先。哇，變咗好似隻恐龍咁樣喎！好，我哋試埋呢粒先。咦？呢一隻似咩啊？小蘑菇，你覺得點啊？係咪有啲似係咪有啲似好長嘅恐龍啊？唔係。咁你覺得似咩啊？我覺得好似一蛇蛇。一條蛇啊？嗯。係啊。我哋咧啱啱咧將佢哋攞咗上嚟，然後整乾咗。我哋咧就覺得咧係一啲動物嚟噶喎，不如我哋一齊分享下。我覺得咧呢個咧係馬騮嚟噶噃，我又覺得呢隻係大象嚟噶噃。而咧我就覺得呢隻就似一隻鱷魚，呢隻咧就似一隻河馬。
我哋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分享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